邊啊？我哋不如去屋企玩啦。可以喎。呢個 K 個 person 係點？你講得完啦，我問你少少，我都完全唔識咯，真係完全聽唔明佢講乜嘢。我都唔明佢講咩咯。呢個我哋送俾你嘅禮物啊！多謝，哇咁靚嘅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一個 board game 啊，點玩啊？你拿一鋪試下咪知咯。哦，呢個係好角色。你一陣間抽下先。好，嚟咗，你抽先啦，你生日。呢張。呢張，呢個啦。邊張好咧？哇！你玩咁大，我有嘅呢個。好好玩啊！我都想買俾我表妹玩下。好簡單啫，你想買俾你表妹嘅話咧，你3月7號至到8號去啟德零售館去揾呢間叫做 Asher 嘅公司，佢哋除咗呢個 board game 之外咧，仲有啲 keychains 可以賣㗎。你知唔知佢最好嘅係咩啊？佢賺到嘅錢咧係會捐俾慈善機構㗎。哇！咁即係我又可以玩咧，又可以做善事，即係一舉兩得喎。我哋 Asher 係一間學生創辦嘅公司，我哋唔單止想傳播海洋知識，更想建立一個可以守護到海洋生物嘅社會。HSBC 乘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依家創夢闖未來，3月7號同8號可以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號同埋2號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，到時見。